我哋俾啲掌聲，佢哋羅永亮。沙沙的雨裏有我，聽你在笑我未及舊時傻。沙沙的雨撲你我當天想再過，你知道麼？成晚最開心就係呢隻歌，大家佢啲歌咧又唔係話即係你令我快樂過先至死人啊，跟住又只因你太痴啊，因為我聽唔到佢説話啊，即係冇噶啦，之後嗰啲都係死人冧冧噶啦。喂，對方佢真係戥你好開心，你頭先講咗好多嘢，咁我咧就有少少
即係我覺得我哋能夠企得上呢個紅館開音樂會咧，係一件好感恩、好開心、好 grateful 嘅事。我真係戥你好開心，希望你珍惜今晚同埋以後嚇30年嘅演唱會。我知道今年50嘅，仲有好長，大家俾多啲掌聲啊！夠啦，夠啦，夠啦。其實咧，啲掌聲咧，頭先嗰啲掌聲就俾我嘅，跟住落嚟你俾啲尖叫聲，我哋今晚嘅主角，佢好值得。唔係，應該繼續啦。其實咧，更加要俾多啲掌聲梁永亮，因為以下落嚟呢兩首歌咧，俾住啊！你亂咗龍啦，你又亂咗龍啦。係我因為咧，我哋兩個都係音樂人啦，我哋好希望藉住落嚟咧，呢2分鐘咧介紹我哋今晚個 band， 因為佢哋咧係真係我哋練咗好多時間啦。我好多謝佢哋。頭先彈色士風嗰首阿 Gregory Lloyd， 多謝 Greg。仲有我哋嘅 bass 手細威。細威，後邊鼓手喎，鼓手 Anthony Fernandez， Thank you Anthony。仲有後邊吉他手 Teach 即係 Tiger。好啦，仲有呢3位，即係銀仔喎，嚇，有一個叫銀仔，佢叫做 Silver。中間嗰位佢已經出過好多 CD 㗎啦，大家可以去上網買啊。Silver 喺中間，阿 Tess 喺右邊 ，Tess，thank you，多謝晒。thank you。阿 Rick 係舞台嘅高手嚟嘅，係仲有 thank you Rick， 特登。Rowell， 我哋今晚我叫佢做 Maestro 嘅，大家都知道佢係譚詠麟啦 Venus 嘅 musical director 啦，好多謝你。仲係喺由後邊隱姓埋名嘅。同我哋做咗好多工作嘅 Joey Low， 今晚我哋嘅電腦編排，仲有音樂監聽喺後邊嘅阿偉 ，Hello， 佢好驚嘅，因為從來冇人多謝佢。仲有一個人咧，冇行過啦。好多謝。仲有一個就係梁永亮 ，thank you， 因為 thank you， 跟住落嚟呢2首歌咧，係全部都係佢寫嘅，好好聽。俾啲掌聲佢。